我想多謝翻我自己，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好牛精、好堅持嘅人。其實我無論遇到一啲咩困難呢，我都係選擇堅持唔放棄。成日有人同我講喂，呢個賣唔到，贏唔到呢單 case。我最記得 Vicky Chow 曾經同我講過，冇做啦，咁大間酒店我哋做唔到啊。但係我堅持逐個 vendor 去揼佢哋個價，最後我係成個酒店 project 當其時喺嗰間電信公司嗰度，其實係最大嘅一個 deal，嗰度過千萬。我希望日後繼續翻呢份堅持，不忘初心，去相信自己，繼續做翻好我自己，繼續努力。我知道一定會有更加多嘅突破。最重要嘅就係要多謝翻我條 team，Infinity Team。咁多謝你哋，頭先阿汪都講咗啦，我其實都幾惡嘅，有陣時係好惡，亦都有陣時係不停咁樣要求你哋去學點樣去買 ICT。我知道對於你哋嚟講係好辛苦，但係我希望就係我可以話俾你哋聽 ，KM 唔係淨係賣影印機嘅 ，KM 其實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solution 可以帶俾客。我哋可以喺 SMB 呢個市場嗰度去拓展我哋更加多元素嘅業務，唔好單一買一個產品。咁你成日擔心嘅嘢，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李小龍就曾經講過，佢唔係好怕一個人識得1萬招，但係好怕一個人將一招練1萬次。我哋需要你嘅能力，我哋係一個團隊，我哋一齊做就會攞到個效果。今年繼續努力，我哋一齊再攞必修級。